無聲音可聽，神的大能卻在世上滋擾。 This center is a tiny city on a hill, a place of refuge for those who wish to lead a new life and want to get rid of their addiction with the help of God and with other people. 好似明愛中心一類嘅非政府機構，其實係我哋禁毒戰爭裏邊咧最親密嘅戰友嚟嘅。明愛大家灣中心嘅成功例子咧，正好印證非政府機構啦、慈善團體啦、馬會啦，同埋政府部門我哋大家合作嘅成果。我哋賽馬會亦都十分開心，我哋有一點可以幫得到手嘅，係當然喺硬件呢方面。但係當然要有咁多嘅員工，大家嘅支持喺軟件方面，先可以令到個中心可以咁樣成立，做到佢哋應該做嘅事講。好耐未見過媽咪笑得咁開心，因為媽咪已經好放心我喺度咯。啲過來人同工咧，10幾年、20幾年，佢能夠喺呢個信仰裏邊站立得穩嘅時間，佢哋回頭去堅固弟兄。我要學佢哋咁，我回頭之後我要堅固翻之後。我哋就介紹福音俾佢哋啦，知道福音可以變成一個力量喺佢哋嘅生命，同埋可以令到佢哋可以願意去過一個新嘅生命。呢個戒毒村呢個環境真係非常之優美，亦都係個新嘅地方，裏邊有好多個設施。亦都係全港咧第一間咧政府發正式牌照嘅戒毒所，好多個戒毒村咧都未有冷氣、未有熱水供應嘅時候咧，而我哋呢度咧就有冷氣、有熱水嘅供應俾佢哋。咁相信呢樣嘢能夠幫到佢哋咧，係盡快去適應村裏邊嘅生活。